喂，Hello 大哥，港鐵站啊，今日又同大家翻到嚟玩《Minecraft》嘅生存，咁我哋今日翻嚟做乜咧？咁首先要講一講咧，我而家已經有8呢啦，係啊，好嘢。咁就係傳播呢一個嘅骨光山怪牆咧，係啦，咁我諗我之後會用一啲好啲嘅方法嚟掉水啊咁樣嘅，係啦，咁就唔使咁麻煩啦。咁個骨光山怪牆咧，就令到我十分之自豪嘅。咁我哋今集其實主要目的係做咩咧？落地獄啦，冇錯啦。咁其實我咪掉咗一號嘅小狐蛇。咁落地獄做乜咧？就係想整個製藥台啦，就打有啲驗使者拎嘅。咁但係咧，我哋落地獄之前咧都要附一附魔先。咁我哋上一集就講到有呢一個嘅附魔台啦，咁就但係未整好嘅。咁而家咧，我 off camera 整好咗啦。係，咁一陣間上去食翻啲嘢先。打快啲啊！喂，唔得啦，水俾打一下，執晒啲嘢先。行快啲啊！而家，行快啲啊！如果唔係啲膠就冇啊。係啦，咁佢更新咗之後咧，真係好方便，有得跑啊咁樣。行快啲上去食嘢啦！喂，剩翻一格嘅我同佢行快啲啊！行快啲，行快啲啊！唔好咁慢啊！我啲經驗值一陣間冇晒噶。咁冇見有啲牛肉就擺喺個箱，喂，啲牛肉擺喺個箱度咩？行快啲，行快啲，行快啲！快啲啊！我冇乜血啫，生牛肉都幾肉啊！唔係喎，我啲牛肉好似擺喺熔爐燒喎。入邊我啲牛肉？嗰啲 beef 咧，唔得，我熔爐啊！行快啲，行快啲，行快啲！冇啦 ！No！ 係啦，燒緊啦！呢啲我 give me！ 死咗！食唔切，我啲經驗值，扣咗一半啲經驗值。真係呢個故事教訓我哋咧，下次記得要帶牛肉啊！唔緊要啦，咁我哋就攞附魔先，整咗6呢啊，係6呢。就大家參觀下啦，啲書櫃都搞咗好耐，儲咗好鬼耐。內9，第2把咧，全部都內9㗎，冇㗎。哎呀，真係陰公，嗰啲經驗值冇晒，一嘥支箭。不過唔緊要嘅，我見我啲骨功咧都係非常之震撼嘅，多啦，十分之震撼的。我哋開晒支箭射落去嘅，射你屎忽！從呢度帶把劍落嚟啦，快點！你一定咁沉悶嘅打一個 skeleton 嘅陣咧，咁我就唔多講嘢啦。加速！
吉好啊，嘿嘿。哎呀，過咗好耐啦，咁你都剩得10咧，咁我就落入啲繼續打。打唔到，食啲牛肉先。我唔得冇佢，不過我哋就暫時打到咁多先，扶一扶魔把弓啦。咁就希望佢把弓又唔係內疚啦。哇，36分鐘喺度，咁其實我今集會只睇落地獄嘅，落地獄啊！唔記得大聲咁寫先。哎呀，咁不如就摸啦，因為冇乜嘢好做。咁我直接用箭啦，因為真係冇時間啊，6分鐘就嘥咗。咁其實我今日就唔上條片，就我今日會出3條片咧，係啦，咁就唔知出唔出到3條片咧，不過希望出到啦。大家識唔識吹口哨？我本人其實唔係幾識嘅。唔記得咗有 four damage 添。Go. That was it. Very good. OK。乜就嗱聲走落去下面，就仲搞嗰隻搞個地獄武器先，不如做咗啦。我打，喂得，咁但係咧，我哋又擺低啲重要物件先啦。個打火石咧，我哋都可以，我哋都要帶，唔係可以都要帶，因為咧可能嗰啲地獄水母咧，嗰啲222地獄幽靈就會炸爆咗我哋嘅地獄門啦。其實黑曜石佢炸唔爆，但係咧佢可能咧就會炸咗落去，我哋嗰個紫色嗰度，啲骨頭都擺低。火把我哋着需唔使帶火把咧？我哋唔帶裝備啦，唔使帶火把咧。咁睇弓箭都係主要攞嚟射烈焰使者同埋呢一個叫212嘅。係啊，其實而家已經做緊外援㗎，所以我都唔知肯唔肯定拍到第3條。如果拍唔到嘅話，大家就唔好怪我啦。Go 進入地獄。What the？ 嚇 Q 死我！如果我啱行前咗一步嘅話，就跌落去下面死 Q 咗佢。咪就盡量唔好撩啲豬人。我哋唔撩佢就唔撩我噶啦。哇！恐怖呢度。What？ 睇下有冇烈焰使者啦，豬。不過其實我都唔奢求有噶，因為今日
其實係想大家落去地獄嗰度睇睇啊。咁其實咧都 OK 嘅啦，因為有陣時咧我喺第啲細路落地獄咧，佢係會一個地獄嘅島咁樣，都十分之麻煩嘅。咁同埋都唔好迷路咯，屈地，食牛肉，燒死咗。咁今集到呢度先啦，咁我啲手尾我自己搞啦，咁拜拜。